今日就嚟講 Kai Baby 嗰啲同埋嗰啲嘢買咗翻嚟，但好想俾大家知道係咪第一個好可愛，真係好中意。兩條 baby 我嚇，呢個最OK。Is that? I like that. 我中意個。咁明顯佢會着個衫，佢呢個衫都係有突個嘢出嚟。邊睇波邊狂歡嘅畫面，開到嚟啟德全宴。南看台傳統上係球迷狂歡嘅聚集地，嚟到啟德變成升級版，有啤酒，有音樂，更加可以俯瞰維港嘅景觀。邊睇波邊開 party。跟住另外一個其實我中意，即係我中意收。有抽到姐姐嘅嘢啦！哎呀，真係條脷出嚟，跟住佢嗰個公仔都係伸條脷出嚟。OK， 跟住仲有一個咩好中意？大 baby 啊！幾好喎！因為媽咪係話好中意嗰隻。原來佢後面都係咁。我係而家最後最。